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！咁今日咧就係嚟到我哋旅程嘅最後一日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將會去呢個景福宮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食人參雞湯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呢個聖水洞行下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呢個大型嘅超級市場度睇下，仲有啲咩嘢要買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聽朝晏晝咧就會搭飛機返香港噶啦。拜拜！景福宮站就係呢個4號出口。咁4號站口出到嚟呢，就係好多有呢個租韓服嘅街啦。咁呢度行入去成條都係嘅。呢個係成場嘅換班儀式。着韓服呢係可以免費入場。呢間就係正宗嘅人參雞湯店啦，超長龍，超長龍。이거 두 개, 그리고 화장실 있어요? 네. 감사합니다. 咁咧，佢呢度嘅係好大嘅，佢有好多個廳嘅。我哋嗌咗2個人參雞湯，2萬汪。除咗配菜之外咧，佢仲會咧跟一杯係人參酒。咁循例咧就試食一下啦。呢個咧係俾芝士食嘅。雞髀嚟嘅。雞髀呢就好嫩滑。有條好粗嘅人參嘅，跟住我哋試下呢個人參酒啊！我哋乾杯下咯。人參酒就人參味咯。呢度呢就係聖水洞3號出口。由於今日係星期六，所以呢非常之多人。聖水洞呢最出名呢就係呢個啦，超多人排隊嘅。我哋又排埋一份啦，就係食呢個鹽麵包。咁而家就試食下啦。熱辣辣嘅，好香呢個牛油味啊！軟淋淋嘅，好味啊！但係就要12000汪4個。呢度係首爾站，咁佢上邊有一間呢好大嘅樂天百貨超級市場，見到好多遊客都係喺呢度呢買手信。而家呢係食我哋嘅最後晚餐，咁而家係晚上嘅10點鐘，咁呢好彩就揾到間係24小時營業嘅餐館啦。我哋呢就嗌咗呢一個吉列豬扒。同埋呢個紫菜飯卷。而家係朝頭早嘅7點半，咁我哋呢就費事逼啦，咁就早啲去機場啦。咁我哋就要去首爾站轉車。喺首爾站出咗之後呢，就要轉呢個機場線。跟住落嚟呢，就轉呢個機場線。
但係咧就唔係貴嗰隻 KDX 喎。我哋咧嚟到機場啦，咁咧就食啲嘢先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個機場嘅 food court 嚟嘅，咁佢哋有好多嘢食㗎。買咗飛之後咧就自己去攞嘢食嘅。等咗一陣間咧就有啦。我就要咗一個牛骨湯配白切肉，咁咧就15,000 won。哇！我都係第一次咧食飯做早餐。首先咧試下個湯都 OK 喎，比想象之中好食喎。同埋咧，你見到係好多肉㗎喎。機場餐廳嚟講咧，咁呢度都算係性價比喎。呢一件俾 Gigi 試下先，Gigi 要準備好擘大個口啦。呢個白切肉真係都幾 OK 嘅。呢個就係我個 friend 食嘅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check in 啦，同埋返香港啦。